5安啊，而家3.9咧，落到嚟呢個太和呢個嘅商場。咁咧，今晚咧，我諗住咧6點零鐘到啦，就去大埔運動場跑步。咁而家嚟到太和呢個嘅商場，啱啱落咗火車咧，就行去我去食嘅一間小店，就食呢個煎滋味。咁煎滋味其實咧就一間外送嘅壽司嘅小店啦。咁其實你如果開 party 啊、家庭聚會啊、朋友 gathering 啊，係啊，咁啊聖誕新年嗰啲party 啊，全部都可以咧揀日本煎滋味壽司刺身去食嘅。咁其實除咗太和而家行緊落去嘅一間分店之外咧，其實喺九龍灣就轉咗追走啦，跟住喺觀塘咧都會有呢個嘅分店嘅，都係有堂食嘅。咁就觀塘就喺呢個嘅觀塘碼頭嗰邊，係啦。咁而家呢個咧太埔咧就係近住太和呢邊嘅，係啦。咁咧而家咧我就行緊落去啦。好難得啊，因為咧其實今日禮拜五，其實咧都好難得咧可以放假，所以而家咧就決定咧唔跑12點零1點嗰轉，就反而跑黃昏嗰轉咯，係啦。頭先嗰條路落咗商場之後，落完樓梯啦，跟住落到嚟咧，其實咧咁行咧。就其實好快咧，去到我要去嗰間鋪頭㗎啦。呢個咧就係太和邨，係啦。咁啊，好電啦，係啊。咁其實太和呢一邊咧，其實都幾多嘅小店嘅，係啦。咁其實除咗我陣間去食嗰間壽司專門店之外，係啦。咁其實咧。再過少少咧，其實有間咖啡咧係幾好飲嘅啲咖啡，係啊，都係小店嚟㗎。咁亦都多謝即係大埔圍有啦。咁其實佢都介紹咗好多大埔同太和一啲好好嘅小店俾我咯，係啦。咁咧隔離咧就係消防局，係啦。咁去到呢個位咧，隔離咧就消防局。咁咧而家咧就過馬路，係啦。對住咧其實有呢個地產鋪啦，有 OK 便利店啦，有7-11，係啦。其實對面都仲有好幾間嘅小店，係。呢一紮全部都唔係一啲大型連鎖店嚟嘅，係。咁咧呢條係太和路啊，係啊。咁其實喺太和路行過去大埔運動場咧，都係進行㗎啦，係。跟住呢邊。行多一段路仔咧，就會去到。其實而家話喺大埔咯，係啊，所以留喺香港。有時間嘅，唔中意食得好貴，但係可以出嚟撐下小店，都係一件好事。係啊，撐小店都係一個幸福。嗱，到啦，咁咧呢一間就係我而家會仔嚟食嘅一間嘅鋪頭，就係位於大埔分店嘅煎
正食。咁佢嘅正食咧，午市咧其實就唔係好貴嘅啫。係啊，有熟食啦，有壽司，有刺身，亦都有烏冬，係啦，有呢個迷你嘅魚生飯，係啦，咁有牙叉啦，同埋呢間咧係仲還有呢個啤酒同埋呢個嘅清酒嘅。好啦，而家咧點完餐啦，咁咧我今日咧唔會食好多嘢，咁嗌咗個定食啦，係啦，咁嗌咗個雙色多，咁有石燒嘅三文魚同埋冇燒嘅三文魚，咁跟住飲呢個嘅可樂，係啦，可樂就唔使加錢，係啦。咁就追加咗個花絲卷，咁跟住呢，因為嗌咗三文魚食，所以呢，我散嗌咗個刺身，嗌呢度嘅大拖羅，大拖羅刺身呢，一份3件都係158蚊，咁200零蚊，咁食呢度係鮮滋味，咁呢度呢。如果你係 V.I.P 生日呢，全單有7折。但係如果你唔係 V.I.P 呢，咁生日全單都有8折。係啦，咁所以我都係呢度嘅 V.I.P 嚟嘅。而家就等食啦。好，咁有個大拖羅味道，咁呢，飲個可樂先。有啲人話呢，食壽司呢個滑沙鹽豉油呢，就正常就應該係放埋一齊嘅，係啊。但係香港人呢，食呢個壽司呢，已經習慣咗滑沙鹽豉油放埋一齊食㗎啦。有冇人中意食呢一塊葉㗎？呢塊葉好香㗎喎。沙律，跟住有個前菜螺肉，跟住呢豬肉。如果食三文魚，你中意食隻燒啊，定係食呢個唔隻燒嘅呢？我係冇乜所謂嘅。隻燒上面呢都有啲沙律醬。兩個口感，所以如果你中意唔隻燒嘅，其實你可以去唔燒都得嘅。或者如果你中意隻燒嘅，調翻轉頭，攞燒晒佢嗰隻住佢。咁我梗係每日留翻一半啦。可能花咗幾隻。如果講正值嚟講，呢度質素好，價錢呢個大眾化，唔算話好貴，係啊。
之魚。跟住啲螺肉唔係話好辣，少少啦，即係正常嗰種辣味啦，唔係辣嘅，係少少野味咯，係啊。通常我去日本嘢咧，都會買少少酒飲，但一陣間跑步，咁冇理由飲完走去跑步嘅。通常咧，呢個日式多飯咧，都係壽司飯嚟嘅，即係醋飯嘅。咁樣呢個都算多元化，係呢個定食有烏冬定食，有熟食，即係雞扒鰻魚嗰啲，有壽司定食冷麵，有唔同嘅裝法，係啊。咁價錢唔貴，夜晚都有，夜晚就會比午餐加多10零蚊度，係啊。咁我覺得餐嘢難做，但係大埔喺呢度嘅居民或者大埔街坊嚟講，其實真係好幸福，好幸福，係啊。即係喺大埔嗰一站附近，由大埔紫星在入邊嘅嘢食啦，有點心、雲吞麵啊、茶餐廳啊，跟住有串燒、天枝，有串燒、粉紅串燒，日本嘢有天枝味，有拉麵，有和拉麵，係啊。咁跟住仲有日中小館，龍基滷味，係好多選擇。而今日我就會選擇呢一間嘅日本嘢，呢間叫千枝味。呢度最大嘅賣點係你可以外賣自取，但係外賣自取之餘，你仲會係外送成咗，係啊，送埋外賣，但係送外賣嘅同時，佢未必會係上樓嘅，係啦。咁可能佢會叫你喺你屋企附近停到車嘅位去攞咯，係啊，都好合理啊。當然你哋飲可樂咧，你哋飲正常嘅可樂，你飲絲毫咧，但係咧飲可樂咧，盡量唔好飲絲毫，話零糖嘅，但係其實咧，佢比正常嘅可樂咧更加甜同埋更加無益。雖然可樂真係冇益㗎啦，但係正常嘅可樂係冇咁甜，絲毫係仲甜。
而家即係仲爭大拖羅味道啫，係啊。咁如果你買咗大拖羅咧，就我得埋嗌嘅嘢咧就齊晒㗎啦，咁啊等埋大拖羅就變身。好啦，藍亭真南魚大拖羅就係呢兜啦，好大片，好厚切，同埋都好肥味。咁咧，首先睇下，哇，真係好正。嗯，嗯，哇！大拖羅真係好好食，嗰啲油脂分布真係好正。同埋個三文魚，好滿足。邊個話食壽司至真一定要飲啤酒呀？係啊，呢個藍城真南魚大拖羅，記住一定要嗌啊！哇！嗰油脂分布真係好正。158蚊3件，折到大件。正啊正啊正啊！大家記住，如果食日本嘢，呢度就唔係回轉壽司啊嘛。但係如果你食回轉壽司，咁我咧，如果打回轉壽司，我都寧願打壽司郎。但係如果唔食回轉壽司，真係坐低可以其實打條咧去食堂食壽司食刺身咧，真係啊！揀小店鮮滋味係我個人最中意嘅一間小店。係啊，咁樣我定食幾廿蚊包嗰個嘢飲，咁可樂啊、綠茶啊、烏龍茶啊都有嘅。係啊，個綠茶好似冇喎，好似係蘋果汁定咩咧？蘋果綠茶唔得咗。係啊，不過其實如果揀包嘅飲品咧，可樂同埋烏龍茶咧係較多人揀嘅。咁仲有一啲嘅果酒啊、波子汽水啊。咁而家我頭先見到咧，藍山嘅清酒咧，300ml 咧都係70個幾，其實唔係好貴嘅。係啊，咁啊，呢個大多羅3片158，合理咯，因為其實真係高質咯。係啊，個油脂分布啊，個鮮甜啊，係好高質。
咁所以聖誕、新年、中秋、端午，朋友相聚、朋友飯聚，開 party，又想食壽司刺身，又唔知道有邊啲可以外送傳代，介紹俾你千滋味。千滋味除咗外送傳代之外，你仲可以得閒坐喺堂食度，喺間鋪頭度食你中意嘅嘢。但係其實間鋪唔係好大間，台唔係好多，但係生意就太難做㗎啦。咁唯有係靠留下喺香港嘅我哋每一個人，你有幾中意去一啲有心嘅小店度食，唔好俾一啲嘅叫做唔好嘅客去影響香港嘅服務飲食業。服務飲食業係人手短缺，係忙，係有大壓力，係辛苦。咁但係往往都係嗰句，客人嘅質素唔好。有時做餐飲業嘅人壓力會好大。但係如果我哋將心比己，餐飲業服務性嘅人員唔係咁 mean 嘅，係啊，有時啲客以為顧客俾錢永遠是對的，永遠係最大，我唔認同嘅。顧客永遠唔會係是對的，最緊要合理，合情合理，係攞翻大家相應嘅尊重同權利同義務，係啊。所以點解有時喺咁艱難嘅經濟環境底下，好想去分享我中意嘅小店，因為香港仲有好多好有心、好好嘅小店，而係會擺最高質素嘅食物出嚟，係啊，唔係計賺你多嘅錢，而係用最好嘅食物去回饋幫襯嘅顧客。呢度分享到呢度先。今日我就非常之開心，我就唞下一陣間，今晚跑步啦，係啦，咁下次再分享我中意嘅小店啦，拜拜。